香港仔帶你看看菲律賓超市物價。菲律賓啲物價真係好平，你睇呢啲7毫子啫，其實包呢啲咁嘅豬皮3、4蚊一包，一嚿呢啲咁嘅芝士咁大嚿喎，都係16、7蚊咋，一盤30隻嘅雞蛋都係20零蚊。不過咧，我發現咧，菲律賓人真係好唔識食㗎。我行咗咁耐咧，嚟咗咁多日咧，完全冇活海鮮㗎喎，全部都係死嘅。咁啲麵1蚊個，哇！我揾到4回特產啊，砂糖桔啊，咁大袋20蚊左右，咁啊貴喎。不過菲律賓出嘅香蕉應該係最平啊，12蚊。排呢啲我哋中國嘅豆腐，咁樣就13蚊㗎咯喎。芒果乾啊，菲律賓特產10零蚊，又唔算貴唔算平啊。我見到佢哋啲本地人咧賣好似多過山姆咁樣喎。真係犀利，好似唔使錢咁喎。但呢啲唔係遊客嚟嘅喎，佢哋全部本地人嚟嘅喎。一條咁樣嘅方包第一6蚊。佢哋呢啲餅乾一桶桶咁賣，超大桶，20幾 kg 啊，都係40零50蚊到。但係最令我驚訝嘅就係、你睇下一個呢啲咁嘅 cup noodle 細個，賣20幾蚊啊！黐線，一去到進口呢個菲律賓都貴好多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